大家好，大家好，我係龍清啊。咁啊，畫面所見到啦，我哋見到志玲亦都喺度，奇哥亦都喺度啦。我哋嘅訪問嘉賓，多謝奇哥先，咁同大家打個多謝招呼啦。Hello，大你家好，你好，大家好，龍清好。係啦，咁係啦，咁奇哥話10月份嘅股市真係好波動喎，啱啱跌咗幾百點，上個禮拜五，今個禮拜一啦，咁又升彈翻幾百點上嚟。有冇咩短期嘅總結俾我哋聽一聽先啊？其實通常股災或者係大調整，唔好話股災字，因為因嘅數據咧顯示係有機會出個大調整。係個大調整通常嚟講要有啲條件嘅，即係話個市個波動要擴闊，代表咗轉倉或者轉手係高。咁第二樣嘢咧就話需要有裂口帶動嘅動力。點解要做裂口咧？就話如果今日下跌裂口，譬如咁講。咁你琴日買啲嘢，今日全部都輸錢嘅，咁下跌裂口即係話你上日任何價位買都會輸錢，咁我哋就會估計會有一部分人短線逃離現場就斬倉，咁就開始使到個動力係加強，所以喺一個大頂大底，我哋通常見到會有大動力同埋會有裂口。咁所以即係話，我哋之前我哋講過，恒生指數又好，道指又好，都好平穩，所以就未見到有大動力。但係大約10月之後，應該情況開始反覆，因為人哋做出戲個劇本，話10月要玩嘢嘅，咁所以嚟講咧，佢就需要做啲大動力同埋裂口嚟驅動個市況。咁都證實咗，我講完之後，下一個禮拜就真係即係喐啦。咁依家跟住有第二個條件，如果有一個大調整同埋一個甚至係股災咁通常喺期權盤路會有預先有啲部署，嗰個叫股災或者叫大調整盤路。咁通常係一個中期目標位，都偏離現價講緊20-30%。咁另外中間係有橋係慢慢叫搭落去，即係話佢每600至800點恒生指數就有一個大成交搏住落去。咁呢啲係即係增加動力嘅籌碼嚟嘅。咁橋嗰個用處嚟講，如果你有興趣可以聽翻我哋嚟緊加堂星期3嗰堂，因為見到個股災盤路唔講，我驚好多人不以為然。咁所以突然間加插咗一個課程，未必會中，多數唔中，最好唔中。但係我哋要有一個提防，所以就加插咗呢個緊急嘅課程。都同奇哥商量咗好幾日㗎。咁其實上個禮拜我哋都諗住睇下點樣同大家交流翻呢樣嘢啦。咁一路都覺得即係個市況有啲挫啦，咁亦都見到26,200個裂口一路都唔補翻啦，亦都有好新嘅動能啦。咁所以咧，我哋咧今次星期3呢一堂課咧，就會好仔細將嗰個即係如果風險出現嘅時候咧，點樣去觀察啦，點樣確定啦，同埋點樣去即係做一啲支持位同埋阻力位嗰個支持位一跌破嗰個把握係咪啊？奇哥呢一方面都會同大家交流翻。第一件事即係如果係佢只係一個大調整，我哋就着數啦。因為佢可能好短時間進行一個調整，通常都會喺個半月至2個月之間。咁個跌幅好極喎，可能係15%至25%。咁到時係一個好好嘅買入機會。但係如果佢唔係一個大調整，而係一個我哋接近股災嘅水平，因為如果定義上明碼實價嘅股災係冇定義嘅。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大約係話跌30%。即係由高位喺好短時間，譬如一季之內跌30%，咁呢個就叫股災㗎啦。咁間嚟講喺2000年之後嘅統計咧，係因為2000年有一篇金融學嘅諾貝爾獎，佢講咩咧？Financial behaviour，即係話金融行為學，或者我哋有啲叫做財務行為學。佢講咗一個好重要嘅 point，就話好重要嘅點，即係話，如果個大市喺一段譬如一季或者半年跌超過50% 嘅話，即係或者係個股啦，咁咧投資者咧
係跌三成嗰時係你都唔理㗎，開頭跌1-2%，即係1-2成都會關注下，三成之後咧就當我冇買過股票，跟住就鴕鳥政策避去，但係一去到一個位咧就好痛啦，咁咧就會突然間醒翻，跟住掙扎求存。嗰個位通常係嗰陣時嘅 Financial Behaviour 嗰篇論文咧，就係講大約係50%至70%。咁所以跟住嚟講嘅話，如果要啲投資者突然間醒翻掙扎斬倉，不論價，唔理咩情況都斬咗佢咧，係要跌超過50%先會觸動到大部分嘅散戶嘅心理關口，係不計價斬。咁呢篇論文出咗，即係變成咗諾貝爾獎之後好犀利，因為自從呢個諾貝爾獎出咧，以後股災規模啱啱好過50%，使散戶全部斬晒倉，跟住先見底。之前大約都係3成多嘅啫。咁所以3成呢個關鍵位係好緊要，好緊要。事不宜遲，志玲麻煩你啦，志玲喺咪度啊？喺度。麻煩你幫我講一講個 detail 好唔好？即係結果呢個號外特輯係啦。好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呢個星期三啦，即係10月22號下晝嘅5點半到6點半咧，有一個號外嘅一個課堂啦。咁就奇哥咧就講過咧，即係呢啲就唔適合喺 YouTube 呢啲大範圍咁樣即係公眾場合去講噶啦。咁所以咧就會係俾我哋嘅即係朋友咧有一個機會咧就上呢一個堂嘅。咁嗰個費用咧就即係如果你係唔係我哋嘅啟明星嘅會員啦，亦都唔係阿奇哥嘅呢個 PG 入門班嘅學員咧，個費用就係988啦。咁如果係我哋啟明星嘅會員嘅話咧，就有啲 discount 嘅，個費用咧就888。咁如果係阿奇哥嘅 PG 入門班嘅同學仔咧，咁你哋係免費嘅嚇，呢個係一個福利嚟嘅。咁如果想係啦，我想講一講啊，啟明星會員咧就係要付費會員啊，因為你登記咗都係會員嚟嘅，咁但係付費會員咧嗰個就折扣咧就有喺度，同埋都好好咯。我覺得今次我哋都奇哥個 PG 課程嗰啲人咧都可以免費參加嘅，即係有大概幾百人啦嚇，咁就個數字唔具體講啦。咁嗰班人咧，我哋已經幫你自動註冊咗噶啦，你哋就唔使再報名。如果你哋想聽咧，就係免費直接聽嘅。咁有一個人問我，奇哥想請教你咧，如果佢冇上過 PG 堂，聽唔聽得明呢個號外特輯咧？從來我都講話你唔使考慮呢啲嘢嘅，應該都會明。咁但係就有咩問題會出現咧？就係話明嘅層次未必會咁深。咁但係如果你係已經上過 PG 班，因為已經有啲底，咁你明嘅層次會深少少，亦都會容易掌握到我講嘅嘢。但係即係我盡量都係用一個叫 layman 嘅角度，咁即係話只要你係中五嘅水平，咁中文良好，識講識聽廣東話，就理論上係明嘅，同埋有啲好淺易嘅線畫。咁如果你係努力跟住我幅圖去畫，你都會掌握到個技巧，唔係真係好難嘅嘢。但係點解咧？咁就你唔好話聽完一堂就我知晒點解啦，因為即係你要識做，唔表示你完全了解嗰個功夫喺邊度。咁但係如果你去了解咧，我相信唔難嘅。係啦，所以我哋好希望大家即係冇事就冇事啦，大家都皆大歡喜啦。咁希望大家萬一即係有咩風吹草動嘅時候咧，都識得趨吉避凶，呢個係我哋嘅即係一個發心嚟嘅。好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啦，今日嘅時間咧就正式開始啦。我哋麻煩奇哥，我哋由外圍市況開始講起啊。咁就加息嘅都啦，係嘛？咪減？唔係，又有一個小故事啦。好中意即係係啦，係啊，就要講翻啦，即係點解會有呢樣嘢咧？起源係10月10號嗰陣時咧，就喺恒生指數19,000點，嗰陣時係26,000幾，27,000幾嘅高位嚟嘅。跟10月3號高位啦，去到10月10就應該係26,000幾對唔住。跟住嚟講就見到喺19,000點嗰度做咗1000幾張期權，認沽期權嚟嘅，即係睇跌嘅。咁1000幾張如果呢個睇唔到19,000幾。呢個唔係10月10號嘅。咁嗰個因為係遠離價外嘅，即係我哋依家我啲 automation 係冇做到咁價外。咁後來 check 翻港交所資料先知道，原來有人做咗1000幾張，跟住都有學員問嗰個問題，跟住我睇翻
冇搭橋嘅，所以係假嘅，即係話佢應該冇力去到呢啲位19,000嚇。如果你26,000去到19,000係7000點，講緊係跌2成幾嚇。咁但係即係呢個因為冇橋，我就有擺心，但係又唔好注重，因為我哋做過歷史統計，冇橋嘅沽盤距離2400點以上係唔會中嘅，喺統計學上。OK。咁但係咧就今次去到星期五咁我就發覺一樣嘢唔妥啦，開始搭橋啦。咁你依家見到我哋嗰個星期五嘅恒生指數嘅期權盤路，即係17號嗰個期權盤路。如果你將啲大成交個括起佢咧，就突然間我哋多咗好多向下成交，但係佢又唔係做到19,000，佢只係做到23,000咁所以我哋一到就話比我哋想象溫和咗1倍，但係搭橋一樣好得意嘅嘢因為統計上嚟講咧，橋係每星期搭一次嘅。佢搭完之後咧，佢就會喺嚟緊嗰個禮拜，慢慢褪到去中位至極端價位，跟住新嘅個盤路咧就話下個禮拜佢點部署，所以呢啲叫橋。咁佢啲價外期權變成咗等價期權，價內本應係等價期權變咗價內期權咧，佢只要 lock 咗期指相同嘅張數，佢就可以個 profit 就係鎖定咗，又鎖死咗，所以佢其實嚟講可以計到佢可以賺幾多錢，同用咩應對手段。咁莊家俾佢買咗期指咧，莊家就變成咗沽期指，個莊家要維持自己嘅盈利，佢就要沽個市落去。咁呢個就形成咗一個雪球效應，咁所以股災盤路係要搭橋先能夠去到目的地。咁我哋如果係話上個星期五就證實咗19,000嗰個係一個信號，跟住嚟講去到星期五真係有條橋出咗，咁我覺得大家要提醒翻自己有個風險，但係莊家係好蠱惑嘅，咁佢跟住除咗做跌之外，都會反向做翻啲升嘅。咁你見到喺我哋嘅左手面嗰個框，話喺恆生指數嗰度話我啲近視26,000都有789張嘅成交。咁所以嚟講，佢為咗遮掩呢啲嘢咧，佢會調翻轉頭做翻相。咁我哋如果有聽我哋第2堂課啲同學應該知啦，咁佢落到去25140附近，因為計出嚟1.25個倍數，跟住就會有機會反彈翻26,000。咁你見到啦，跟住夜期我諗住星期一先彈，點知佢夜期已經上到200彈咗。咁好犀利。咁呢個就係反向，咁使到大家如果跟期權盤路即刻沽嗰啲人咧，即刻要集倉。哇，好勁跟住先慢慢做落去。咁依家如果做淡咧，即係話我哋要小心啲24,400同埋23,000咯。係，OK。好啦，我同大家講一講奇哥其實係一個我譽為香港呢個期權第一人嚟嘅，因為除咗佢係第一個即係講期權盤路或者教我哋睇期權盤路之外咧，其實佢都統計咗超過應該有30年嘅歷史啊嘛，奇哥。係冇錯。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即係當我哋即係奇哥話俾我哋聽，期權盤路有呢啲咁樣嘅啟示啦，即係搭橋啦，又係19,000點嘅一個所謂嘅即係可能係遠期目標啦。咁樣嘅情況下咧，其實我哋就會特別注意，如果呢個向淡嘅過程啦，咁但係其實都好蠱惑喎，奇哥，原來佢係做淡之餘咧，係會夾一夾你，令到跟期權盤路做淡嘅人咧係輸咗眼前虧嘅喎，好犀利。但係呢個你知道佢性格嘅人，你就會知道佢上邊有個位睇。你恒生指數個盤路話俾我聽，佢睇26,000，當時21,200點收市上晝，即係喺下晝4點半。咁但係就應該當個禮拜應該見咗底，或者係 T+2見咗底，所以佢有機會係會升到今日甚至聽日。目標就26,000點左右啦，咁今日跟住落去下邊啦。係啦，大家留意住啦。好啦，我哋下一頁。
咁呢個係10月17號嘅國指盤路喎，又有啲咩啟係啊，示都係上個星期五嘅。佢除咗做恒指之外，都有國指啊。我括住喺右邊區域個好長嗰條咧，就係佢嘅活躍區嚇。咁咧就表示咗恒生指數嚟講，呢個對唔住，呢個係國指嚟講咧，佢可以點睇淡？咁佢俾咗價位，我哋去到極端價位同埋一個中位。哦，極端價位算唔算係7300啊？如果係咁，而家講緊9000點喎。係啊，9200啊。係啦，中位嘅話咧就8250啊嚇，咁依家都最少差唔多接近10% 㗎啦，係咪都會彈一彈向上咧？係啊，跟住佢都做咗個彈上個價位就係9200、9300。係啊，9200、9300，所以今日即係都預計佢會彈翻上9200、9300，但係佢收市嗰時係9000點嘅啫。係，咁到差唔多到啦，呢個咧就大家要留意住啦。好，下一個咁啊，奇哥呢一頁講咩啊？咁不如你嚟讀啊，我哋幫聽專心啲聽。啱已經講咗㗎啦，即係如果用翻我依家30年統計嚟講咧，如果係出現呢啲盤路嘅話咧，如果係依間係23000點、23000幾，咁我哋只係當佢係一個大調整。而家大調整佢係短線嘅，通常2個月左右，個半月至到2個半月啦。咁我統計咧就15% 至25%。咁如果只係一個大調整就正啦，我哋就會一個好好嘅買入時機啦。咁即係話去到年底，我哋可能會一個好啲嘅價位。譬如因而家我哋用翻27440點個恆生指數期貨嘅高位嚇，咁如果跌翻2成，咁佢會跌翻即係會跌翻5500點。咁佢就有機會落翻去22000咯喎。係啦。咁22000嘅話，咁我哋再買翻，跟住破翻頂去30000或者28000啦，都係一個好着數嘅機會。好多股票都可能會升7成啊、1倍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佢跟住個盤路，即係股災個盤路係繼續向下移，真係落去19000樓下。咁19000樓下27400嚟講，就應該係接近翻3成跌幅，咁佢就係一個股災嘅盤路。咁如果出現股災盤路咧，咁按統計佢唔會咁短時間完成嘅，佢可能會要成半年、1年時間先跌完。咁如果好似沙士疫情嗰時嚟講咧，係跌成2年半。2年半。咁所以我哋就需要靜心等待。咁大部分時間係跌1年啦，美股嗰面會跌長啲啦。如果係同樣都係有調整或者係股災咁所以嚟講，我哋最好要有啲技巧。有啲技巧。有啲應對方法嘅喎，係咪啊？係啊，我哋嘅潘氏幾何就係有啲 R 線係要嚟做順勢止賺同埋逆勢止蝕嘅嘢嚟。識咗無妨啦，我覺得係呢啲嘢。係啦，我哋嘅 R 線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支持或者一個即係止賺止蝕嘅位置啦，大家要留意住。咁我哋好啦，咁如果想知道具體詳情嘅話咧，其實我哋星期3有一個課堂啊，號外嘅，咁大家可以留意翻我哋啟明星嘅網站啦。或者一陣掃一掃我哋 QR code，咁我哋會擺出嚟嘅。咁依家唔阻住大家時間啦，我哋繼續向下行。好啦，聯儲局減息更加確定啦喎，係咪啊？因為連呢個主席都喺度放鴿喎。係啊，其實大家都知嘅嘢嚟嘅啦。你未來2次都會係減0.25嚇，9成幾差唔多都好難再翻案㗎啦。其實我都想問清楚咧，如果期權盤度顯示到，如果香港有個大調整咧，最低限度有個大調整，甚至乎有個股災模式嘅話，其實會唔會係香港獨潮水，定係即係喺美股啊，或者即係呢方面都睇到咧？同埋美聯儲嘅減息會唔會都中和到呢啲咁樣嘅即係危機咧嚇？都想請教下。1個月前講過嘅，如果係美股都會一個大調整，或者係甚至股災，一定係一件事。一係就係政治爭拗加到好劇，另外一件有機會係 Bitcoin。咁最近見到 Bitcoin 有啲股仔啦，即係呢度講有啲風險嘅，乜乜元嗰個4個老細其中一個，俾人全部嘅 Bitcoin 充公，價值1000幾億咁嗰筆數勁。如果你哋有留意呢3年嘅新聞嘅話咧，
其實係英國同埋美國嘅法庭聯手做一樣嘢，應該話兩個地方嘅政府聯手做一樣嘢，就係將喺 Bitcoin 入邊啲黑錢全部凍結晒，即係跟住就係收歸美國所有。佢差唔多係一收歸之後就可以即刻用得嗰啲 Bitcoin 嘅，因為你所有 Bitcoin 交易平台差唔多都係美國㗎啦。係。都好神奇啊！即係話明 Bitcoin 係去中心化，我唔交出密碼嘅話，你都充公唔到我。但係即係美國佬如果咁樣充公嘅話，會唔會即係其實佢係真係知道個 Bitcoin 嘅破解方法咧？如果係咁，咁 Bitcoin 嘅意義咪好低咯？即係信交出密碼你要掛喺平台，你自然有辦法喐到你密碼。哦，咁就咪如果唔係咁係啊，你冇辦法做密碼嚟嘅喎。唔係，因為去中心化，我就突然間有一日瞓喺床度咧，我就喺度諗呢個問題，咁所以突然間咧就同奇哥你交流下。唔緊要啦，我哋繼續向前行。好啦，美匯指數嘅話咧，咁就點睇啊？都係偏弱。我哋上個禮拜都講係跟住落翻嚟，都係喺98正負即係一個價位，即係100點個上上落落。依間去翻中值部分咧，都會係上上落落。咁直至到美國啲錢走出嚟，個美匯指數會再轉翻弱。OK，係啦，咁應該係個條件走出嚟都係頭先 Bitcoin 嗰樣嘢，同埋即係個減息影響啦，會唔會係咁啊 ？Bitcoin 我都係好保留嘅，因為開大開細其實已經俾人話晒事，即係我哋單邊睇跌未必得嘅。Bitcoin 真係操縱係好坦白講句，大家以為有好幾千萬個投資者，真正控制到 Bitcoin 其實得3夥人。咁呢啲我就唔講啦。咁即係全部陰謀論嘅嘢，聽嚟都學唔到嘢嘅。咁呢間今年就拆咗佢隻腳，就變成 Donald Trump 嘅財團都可以主宰到 Bitcoin 多咗。咁我一定充分運用佢呢啲財技去玩嘢㗎啦。我就聽到阿奇哥呢個故事嘅，所以我就唔幫大家八卦啦，因為我哋兩個咧就成日私底下交流嘅。好啦，咁Bitcoin 減息，咁頭先其實奇哥我哋都可唔可以證實到10月份美股其實都會個連帶嘅拖累都會強咧？如果唔係就真係香港私人獨條嘴㗎咯喎。我就做晒修正，如果已經出咗高位，我個潘氏幾何成唔成立？咁我試過做晒，今日所有圖都係好悲觀嘅。你哋唔好信。咁但係我試下做，如果見咗頂，佢會點走？咁發覺都得嘅。咁所以都係要提高警覺。大家要小心啲啦，咁同埋要專心啲啦，專心啲聽我哋今日嘅節目啦。好，繼續港匯指數又強方嗰邊行喎，係啊，同我哋意料一樣啦。雖然即係美國嗰面有風險，但係始終大中華股市係升得少㗎，即係唔計台灣啦。咁所以依家真係有啲錢流入嚟香港、中國，咁可能希望由高價值嘅嘢，即係已經炒到好高嘢，轉去一啲炒得低水啲嘅嘢嗰度炒。係啦，咁我估佢哋提款機問題，所以佢哋會失敗。OK，咁小心啲啦，大家揀股票都要注意翻啊！個 beta 實在太強嘅殺傷力。好啦 ，HIBOR 方面咧 ，HIBOR 都反而同個資金流入有少少逆向而行啦，係嘛？都係比較高位。應該唔係咁講，佢哋真係因為息高咗，所以扯咗啲錢過嚟，係因果調所以啱嘅冇問題嘅。而家佢哋已經高過美息嗰面嘅啦，已經接近翻2年債個息口噶啦。有啊，係啊，因果調轉咗，頭先唔好意思啊，呢個咁低級嘅邏輯錯誤。好啦，黃金嘅結果咧就真係見頂回落咯喎，今次係咪真係終極頂一下就擊中咗啦？我哋就重新修正過黃金睇高咗，咁但係我哋一出呢個修正咧，就黃金當晚就大幅上升，跟住大幅下跌，變成咗單支轉向，就好挨近4400嘅邊緣。咁證明我都講過啦，你就真係好強力嘅吸引力，即係好多好主要嘅投資者都會參考翻你嘅平時可能大數據啦，咁佢哋已經譯埋啲英文，佢知道有人評論黃金嗰陣時都出過一次，我哋都講過，而家係出第2次啦。
一做評論嘅話，就黃金有個比較大嘅波動。係啦，咁大家注意翻啊，黃金呢度咧，差唔多個禮拜我哋都講一次噶啦，咁亦都個方向或者個提醒咧都好清晰啦，大家小心啲，後邊呢度咁升得咁急啦。如果有參加 PG 堂嘅話咧，上個禮拜應該係有機會咧聽到我哋講一個黃金嘅一個修正目標價嘅，咁但係好快咧，亦都係啦，好似奇哥話齋啦，咁啱個口話完，個口就跌翻落嚟。油價就好準啦，油價就真係穿咗60蚊之後咧，繼續向下探，咁就短期嘅話係咪都喺60蚊樓下震盪啊？個位就差唔多，但係應該有 overshooting 破底打靶嘅，咁所以我估價位其實按翻嗰個浪嘅比例咧，就1比1差唔多到㗎啦。咁我相信有 overshooting 會破底少少。OK， 好啦，咁呢個期哥係90%都好啱㗎啦嚇，因為呢個油價嗰個短期、中期同埋呢個而家暫時呢個底部咧，其實我哋好早之前咧都已經講過㗎啦。好啦，咁啊開始 PG 圖啦，外圍嘅道指啊點樣悲觀法咧？咁期哥要問其詳啦。我用咗啲叫做多圖性嘅道指去做一個分析嚇，咁發覺如果係拉翻佢已經見頂嘅話，配唔配合翻依家走勢？我都發覺係配合嘅，尤其是道指2年圖好清晰睇到。道指1年圖即係話佢啲之前個結構個浪嚟講，由最低位上去第一陣去到中間位嚟嘅，咁所以依間嚟講再乘多1倍就去到依間頂位好貼。第1年圖我哋係睇話，如果跌佢邊啲日子比較敏感，咁我哋發覺係星期3、星期4。咁另外就話跌幅可能嚟講好短時間就1000零點，即係道指嚟講。係。咁呢個當然係一個參考啦，即係大家最好唔好信嘅。但係要提高警覺啦，因為依間你買升其實風險大咗啦。咁但係當然一樣嘢，如果我判錯咗破頂，佢可以升得好急嘅，因為向上力量同向下力量都係1比1。咁我希望我判錯，因為牛市對大部分投資者都係有利，係開心啲嘅。留意翻啊，我哋唔係一面倒睇淡㗎嚇。其實留意翻奇哥呢個態度咧，或者呢個分析咧，其實係一個分析嚟嘅，係一個模式嘅選擇啦嚇。如果即係話，譬如向下調整嘅模式會係點啦？咁但係頭先奇哥強調一點，向上力量同向下力量係1比1嘅。咁所以其實唔代表我哋係喺度即係將呢樣嘢咧就描繪得好悲觀。咁但係如果萬一係咁樣嘅話，會點樣行嘅意思？咁所以咧我就幫大家做翻澄清。咁就唔好斷章取義之後喺度解讀翻我哋一度完全係悲觀態度啊嚇。好啦，麻煩奇哥我哋繼續啦。咁標指方面嘅話咧，標普方面嘅話又點睇啊？一樣啊！如果我將佢變成一個即係話見頂模式嘅話，佢啲頂底位嘅，尤其是喺低位上嚟嗰啲變化回吐嘅幅度都會跟翻啲線位或者角位走，咁都睇嚟係幾舒服嘅。咁所以即係呢陣浪，如果你哋識用咩叫 ABCD 咁樣 ，AB 等於 CD 就差唔多1比1噶啦。咁依家就開始升完個幅度有機會做一個下調。技術去分析嘅。係啦，呢個就1年圖啦，今年至今啦，都係有冇補充？冇嘅，咁但係佢話俾你聽，星期3、星期4嘅風險比較大少少。係啦，星期3、星期4啊，即係10月22號、23號，咁就大家繼續啦。納指嘅話冇多幅多圖模式喎，咁都係一個單圖，咁係點樣理解咧？亦都上個禮拜好似跌咗一棍。納指就應該，我依家叫反彈翻中位，即係我哋講嘅逃生門。所謂逃生門，通常呢啲就叫做逃生門。即係都仍然嗰句咧，希望我錯。咁但係即係如果啱嘅話，佢會跌翻落去第一條橫線紅色線，即係話如果你要用翻個指數去睇21,500樓下嗰條紅色線。係啦，呢度啦，我幫大家開緊呢度21,500樓下呢度。好，咁個開係好短期嘅。OK， 好，時間都會快。好啦，咁上海綜合指數或者 A 股又點樣理解咧？
上個禮拜整咗個 A/B 模式，咁依家似乎偏向於 A 模式，尤其是星期五嘅跌幅就似 A 模式多啲啦。咁即係話佢可能已經見咗頂，因等條藍色線跌穿咗喺下邊收，或者小心啲佢一個向下嘅調整，又係紅色線做目標位，即係橫線紅色佢。係啦，建議大家可以做一個量度啦嚇，即係計翻啦，我將呢幅圖停留耐啲啦，咁等大家去計翻你個藍色線大概位置咧，其實好挨近㗎啦。上個禮拜個底部啦，其實都好接近㗎啦，咁所以咧要留意翻。咁如果 A/B 模式不如 A 模式嘅話，我冇記錯應該係就係咁頂部已經見到，咁就個 R 線就用嚟參考，係咪咁啊？係啱，完全啱。係啦，咁就麻煩大家注意翻或者温翻上個禮拜一啦。好，咁我哋個期指結算嘅 PG 圖啦，咁就10月份嘅 PG 期，麻煩你啦。哇！你嗰幅係舊圖，即係話我新個 file send 俾你，我喺4.9再做過，呢個冇更新到。咁唔緊要嚇，即係話因為我做個 file 嚟講，可能有俾咗舊 file 你嚇咁用我所見嘅分析啦，今日係窄幅嚟嘅，咁星期五破咗成個月低位向下行，咁向咗下行，跟住反彈翻唔過2個尖釘個高位咧，咁即係話聽日如果冇辦法上到去26,100點樓上，或者26,150點樓上，咁佢有機會殺翻落嚟向翻底位進發。咁應該如果係停留喺254樓下咧，會向24,800、24,600之間嘅水平進發。係啦，我頭先有聽開始聽我哋講咧，就係68點、88點搭橋啦。我估頭先期嗰個24,000、24,600，咁大家注意聽啦。另外一方面咧，我哋再強調翻啊，就係10月份嘅話咧，如果聽日嘅話，喺嗰兩個張個位置冇辦法穿翻上去咧，26,050點同埋26,100點啊，呢啲關鍵位置嚟㗎，麻煩大家都 mark 一 mark 低啦。咁期權盤路咧，最新呢個9月29號嘅喎。9月29，即係話盤路走盡晒㗎啦。但係如果向下破，我哋就會行多600，再向下破就係行多600咁嘅意思嘅啫。係啦。咁我哋上個禮拜5、17號個 PG 堂咧，大家係可以留意翻嘅，我哋係好仔細解釋翻呢部分。如果想參加翻 PG 堂咧，亦都可以掃一掃我哋 QR code 啦。一陣 QR code 咧，大家碌到最後尾個部分咧，我會放翻出嚟嘅。咁大家咧就追翻我哋嘅微信 QR code，咁就加入同行群，咁咧就有機會咧接觸到我哋啲課程啊，或者頭先我哋所講嘅內容啦。好啦，咁期權盤路，因為我唔想暫停咗佢，咁所以咧大家就唔好意思啦，忍一忍耐，咁就一陣就去碌翻去 QR code 嗰度就有噶啦。今日上個禮拜5 10月17號，頭先都解釋得好清楚，有冇？係啊，搭咗條落去23,000嚇，咁中間位24,300，咁大家留意下。係啦，頭先如果睇翻一開始咧，我哋 highlight 咗呢啲會高成交量嘅一個put 嗰邊嘅一個嗰條路啊嚇，因為高成交都係一路好順落去㗎。咁大家可以睇翻片頭嗰度啦嚇，咁我哋唔剩咁多時間啦。好，今日嘅最新期權盤路又點睇咧？我相信，因為我攞咗舊 file 嘅，呢個係未更新嘅。咁我用翻真係10月20號嗰個圖咧，我係做咗第二份係喺4.9嘅嚇。咁我 send 入去呢一份係之前未更新晒嘅。咁今日嚟講，其實就係put 嗰面成交係4,300來一張係跌咗半嘅啱好跌一半嘅。咁另外 call 嗰面成交少咗2,100張，係4,160張。咁 call put 個成交其實都接近1比1。咁所以今日嘅盤路話俾我哋聽，暫時好觀望。咁另外你見到今日嘅高低幅度都好低，即係話大家都等緊，但係等乜嘢咧？咁我就相信聽日或者後日會有答案嘅。好，咁應該15/5就開緊會啦。咁特朗普同呢個習大大會唔會見面咧？亦都唔知啊。不過月底佢可能有機會喺 APEC 韓國嗰度開會。咁好啦，咁國指期權咧，希望呢個應該同頭先都有睇過嘅。咁係最新今日嗰張冇更新，因為我攞咗舊 file 俾你。係，即係10月20號嗰張。咁9月29係正確嘅。咁佢係預咗做升先，跟住就即係有個向下模式，兩面都做咗。咁後
交都好大嗬。係，所以嚟講，我哋一見到國指創完高去到12.3，跟住就反轉落翻嚟㗎啦。12.3就係嗰啲目標位。係，知道。好，今日呢個就10月17號，上個禮拜五嘅，應該都冇錯啦，係咪？都係頭先我哋呢個冇錯嘅，咁我哋睇過嘅，即係話佢都有橋嘅，唔單止淨恒生指數有，國指都有。係啦，咁亦都見到今日嘅反彈，亦都係有大成交啦，咁補充翻或者回憶翻啦。咁頭先片頭亦都講咗㗎啦，唔再嘥時間啦，我哋繼續。咁呢個有冇錯㗎？呢個係咪都係冇 update 㗎？呢個因為係舊 file 嚟嘅，啱好我喺啱之前改咗嗰個 send 俾你咧，唔知點解可能冇 save 到。係。咁我手上嗰份你最新嗰啲數據 update 翻我哋大家用紙筆寫翻。好啊，佢9200嘅位到咗㗎啦，咁即係9200、9300位到咗㗎啦。咁今日嚟講，佢開到去9600向好，但係向淡嗰面嚟講都係做咗嘅，咁係睇到去8500點附近，至到8200點之間。咁應該如果做條信號，以後特別留意星期五咯。我只可以提醒一句。係好。咁我哋期指高低點波幅去到10月13號，呢個係啊，就呢個就未更新咯。係啦，未 update 晒。咁就有冇咩啟示啊？或者不如你用口講一講俾我哋聽。係咁啊！10月17號，我哋個幅度去到733點啊，即係僅次於10月14號嘅759點，即係話依間波幅擴闊緊啦。係今日突然間收窄到240點，咁即係話裂口加波幅擴闊，咁呢間具備咗見頂條件嘅。係有晒能量啦，咁個波幅係上個禮拜特別大㗎，700幾點嘅。咁就好啦，我哋繼續。咁市況分析啦，應該去翻啲恒指同個股啦。不如由個 PG 圖嚟解讀下恒指會係點行幾多？真係對大家唔住啦，全部冇更新嘅。使唔使我而家 send 一個新嘅 file 俾你？你 send 俾我啊！你 send 俾我啊！我哋係啦，慢慢再 update 翻。你 send 俾我。係啦，咁嗱，你一路聽啦，我哋一路傾下偈啦。咁我聽下先啦。好啊，我哋睇下請埋阿志玲出嚟，叫佢問定啲問題，你哋回答住問題，我就睇一睇。志玲喺咪度？好啊，不如咁啊，龍 Sir，因為有啲問題咧係問你嘅，我不如讀咗嗰啲問題先。問我啊，康方生物啦，係咪？你真係叻啦，係啦，咁大家都關注呢個康方生物啦。琴日亦都出咗呢一個數據，咁你今日嘅嗰個筆記裏邊亦都即係同大家講過下呢個數據都係利好㗎啦。咁樣咧，但係個股價又冇乜反應喎，所以大家都想聽下你係點樣嘅一個評論咧。價值面咧就冇得輸㗎啦，因為我哋計到嗰個好肯定嗰樣嘢咧，佢呢一個咧Harmony 6咧係一個大嘅一個適應性嚟嘅。咁唔好意思啊，我要一路 update 翻期貨。咁咧就呢個大嘅適應性咧就係一個點樣大法咧？因為我哋叫非小細胞肺嗰個肺癌當中嘅輪狀癌咧。其實係應該佔咗 total 依家 PD-1 個市場嘅一個大概係1/3度嘅一個市場，咁而嗰個咧成300幾億到500億嘅一個市場空間啦。咁當中嘅話咧，即係應該一年嘅銷售額咧，應該係我具體我因為我一路 update 緊成期嗰個 PPT， 咁咧我就直接講結果啦。嗰個過程個梳理我唔講啦。咁聽到我講嘢啊嘛，係咪？聽到，係你繼續。咁就如果係個峰值嘅話咧，就係單呢個適應性，單呢樣嘢嘅指示性咧，對佢嗰個峰值嚟處理嘅話咧，一年應該係去到50億美元嘅。咁而呢個50億美元嘅支持嘅話咧，其實係代表咗即係 SMMP 咧，我哋認為啦嚇，淨係呢一個適應症如果完全係通過嘅話咧，咁其實佢個市值咧依家係應該介乎150億到200億嘅一個估值水平。如果你用一個 DCF 或者一個即係 discount cash flow 嘅角度去理解。咁另外一方面啦，如果康方嘅話咧，其實佢琴日出咗3個消息嘅，咁即係除咗呢個咧，另外一個胃癌啦 AK104 嗰個啦，亦都係好震撼啦。咁其實我哋會覺得呢一個企業咧係絕對係好優秀嘅企業。
咁但係即係有幾樣嘢啦，即係大家嗰個市場期望啦，同埋 SMMT 嘅短期嘅融資壓力好大，因為佢上個禮拜咧啱啱開咗一個大嘅臨床三期，咁更進一步 update 咗佢哋會點樣加大佢啦，咁就變相咧短佢哋嘅資金需求好大，咁所以大家咧就會即係先沽為敬啦，唔知你點樣融資啊嘛，咁所以咧我哋會覺得係今日個康方嘅下調咧，同 SMMT 呢個融資嘅潛在嘅一個理解咧，係會有比較大嘅關聯性。咁我都如果大家即係譬如我哋嘅分析或者我哋今日期哥成日講嗰啲樣嘢咧，如果係有相關性嘅話咧，咁大家亦都可以不妨留意翻啦。咁就算係優質嘅企業都可能會有受 beta 衝擊啦。咁我會覺得即係康方方面咧，我哋如果有資金係可以留定一啲資金係更加靚嘅位置去吸納。咁基本面嗰部咧，我係一個非常之確定、一個非常之 confirm 嘅一個態度嘅。咁至於話你短期嘅避險啊，或者個風險個點樣去處理啊，或者你想點樣去咩位置去再買翻一個咁樣講啦，佢個天花板高咗嘅，佢個估值水平亦都高咗嘅。咁如果大家有跟開我嘅話咧，咁我哋內部都計緊嘅。咁我星期三如果有機會我 update 埋俾大家聽咧，咁大家就會更加有心中有數。咁但係即係留意翻我哋今日嘅主題啊，個風格咧，就係個市場咧個beta 方面咧嘅風險因素喺度上升緊。咁所以咧，大家咧就要注意翻呢個風險啦。比較完整啊，因為我一路手度咧喺度喐緊我哋嗰個PPT。好啦，而家可以翻嚟啦。唔該晒志玲，咁我哋暫時回答問題就到呢度先。好，奇哥我哋繼續啦。喺咪度，奇哥？睇到，我 check 緊啲圖，睇下係咪最新嘅？應該係啦，由期指開始。係啦，嗱呢個波幅指數呢度啦，嗱我哋再由呢度開始立多兩下啦。咁就700幾點啦，咁頭先啱啱講咗啦個波幅指數。好，直接嚟啦，恆指2年圖，麻煩奇哥啦。恆指今日即係應該話星期五個低位啱好俾條 R2 線，即係中間位升上左上角右上角嗰條線之前做咗個支撐。咁但係依家講，如果再跌穿嘅話，我哋要慎防佢會跌到落去比較深嘅水平咧，就應該係接近翻23,000幾啦。呢個位置咯，呢條線嘅位置咯，應該係。係啊，呢度23,000幾已經跌穿24,000。當然我哋用翻期權盤路，可能會仲有一個24,400嘅支持嘅。係啱。好，咁國指咧，國指方面係咪有同樣嘅差唔多走勢咧？差唔多啊，因為我哋見翻個國指盤路都係有個條橋搭到落去下邊比較深嘅水平嘅嚇，應該係接近到8,600點、8,500點嘅水平。係啦，8,600、8,500呢個位置啊嚇。好，我哋繼續。咁就科指方面咧，我哋冇期權盤路可以睇嘅，不過 PG 方面又點解咧？好似跌得好急下喎。係啊，佢係第一隻投降嘅指數。佢一早跌穿咗我哋所謂嘅救命線啦，佢就喺星期五跌穿咗啦。大車線係啦，咁短期嘅話係咪都就算反彈都冇乜機會再即係創新高㗎啦？嗬，即係唔會搏嗰啲㗎啦。又未必係咁講，因為睇下你個時區係幾大。如果佢只係一個2個半月之內嘅調整咧，咁佢應該係有權新高嘅。但係如果佢個跌勢係超過咗3個月咧，我哋就要小心啲。佢會再跌得深啲同埋耐啲。好，大家要留意住。奇哥，我又想請教多你一個問題啦。頭先我哋一開初咧都講話有機會係即係健康調整啦，或者15%到25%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可能股災模式啦，30%調整。喺幾陣時我哋可以判斷到佢係行邊個模式咧？定係我哋依家要做定嘢先，到嗰陣時我哋知道咗先至再做另外一樣嘢咧？如果佢真係應翻嗰個期權盤路向下調，落到去恒生指數嚟計，落到去25,000樓下，去到244，跟住我哋要觀察星期五個盤路有冇搭橋落。如果有嘅話，我哋盡量要小心啲；如果冇嘅話咧，咁佢去呢個叫做啱下跌區域嘅中位，就隨時有機會完結嘅。咁我哋就唔使太驚。啱教過技巧啦，咁但係即係盡量都再跟翻下我哋下個星期一個堂啦。係啦，或者最好就星期三個堂啦，因為星期三個堂肯定我相信奇哥一定會好仔細講一講嘅。係啦，咁就係啦，應該個時間性上面亦都更加把握得準確啲啦。
嗱，幫大家問埋啦嚇，即係點樣判斷 A 係調整模式定係 B 係股災模式？好，咁啊，奇哥，我哋繼續睇一睇啲大藍籌啊。咁由阿里巴巴開始，點樣睇啊？呢隻我比較失望少少，因為我預計佢破高啊，結果佢反彈連三分一，即係啱啱好三分一啦，應該叫做。係咯。重浪反彈三分一嘅話，其實係表示弱勢嘅。咁希望佢遲少少走好啲嘅，但係如果主力基金開始退市咁或者係轉持翻去啲高息防守股咧，咁呢隻就應該啲人就其實佢一早夠籌嘅。如果你哋記得，我好早幾個月之前已經講呢隻嘅股仔係點鋪排嘅啦。係。結果係中晒之餘咧，係跟住依間就其實佢哋做夠晒嘢㗎啦。佢裂口都多過其他股票好多㗎啦。咁證明真係有啲主力基金喺呢隻股票入邊走㗎啦。係啊，我喺度打晒啲圈圈俾你大家睇啊！睇呢啲裂口咧都會幾得人驚嘅，同埋呢條即係救命線穿咗之後咧，其實係一個好完整、好整齊嘅一個趨勢變化嚟嘅。好，我哋睇下美團方面，奇哥，好弱喎，都仲係彈唔起喎，係咪都仲係上次個睇法會繼續低咧？一模一樣，我哋上次話調低咗佢嘅預測價位，依間都係嗰個價位，咁但係個走勢就係同我哋想象一樣破緊低啦，已經。係，咁就90蚊應該守唔住㗎啦，大家留意住。好，我哋騰訊啦，唯一比較強勢少少，咁嘅 PG 圖像點樣理解啊，奇哥？如果我哋唔係用4分，如果我哋係用5分或者3分，佢又係跌穿咗救命線嘅上個星期五。咁所以即係我哋都唔可以睇得個大市咁好。700代表咗大市嘅整體走勢。但係今日佢彈得唔錯，咁但係即係呢個佢彈力亦都冇辦法彌補翻嗰個跌勢個我哋叫 formation 或者個形態啦。個結構未調整嘅話，仍然都要開始睇淡。我哋講過呢隻係要嚟晾住個市，使到其他股票跌嘅。佢而家發揮緊呢個作用。佢加埋啲中移動啊，啲高收息股啦，即係應該係啦。好啦，下一隻就中移動啦，真係就升起上嚟啦。咁我哋上個禮拜都提咗大家嘅啲資金喺度轉動緊。而家點睇啊？啲資金轉去中移動唔係睇好後市，應該大家知啦。去揾啲防守性強嘅股票同埋息口高嘅股票去拍喺嗰度。所以跌市都有股票升嘅，唔係一定話跌市隻跌嘅。咁呢隻都好明顯。好強勢添，由個低位上到嚟，依家都升咗6-7日啦。即係呢一陣嘅話，呢10日8日入邊嘅升勢都比較強。好，388係啦，就個頂位就見咗，我哋講過好多次啦，個頂位都幫大家度到咁滯㗎啦。咁就短期嘅話，係咪嗰個橫線係好緊要咧？千祈唔可以跌穿咧。係嗰個係4分位，即係75位，跌穿咗暗示咗係第二批基金會離場，已經離咗一批㗎啦。OK， 好，咁我哋繼續啦。1810小米啦，小米我就技術面或者最近我睇抖音嘅話咧，就好多人都出佢啲段子啊，對阿雷總嗰個 marketing 嘅手法咧，笑到七彩。咁啊，似乎個投資者亦都離場。奇哥，麻煩你 PG 點樣理解咧？佢早過個大市1個禮拜投降，即係佢喺10月10號已經投降啦。如果你睇翻，所以如果你跟住救命線去炒咧，你就喺10月10號已經斬咗啦。係啊，其實我懷疑有啲人可能做埋空做淡埋添啊，因為嗰啲段子其實真係將佢唱得幾淡㗎。咁人最驚係即係潛意識嘅改變啊嘛，咁所以大家都可以不妨留意下啦。好，中芯國際亦都急跳得好急喎，94蚊落翻嚟70蚊，都係幾日嘅時間。麻煩奇哥。係啊，如果急嗰條救命線就穿咗，而家係第二條救命線㗎啦。救命線啱頂住咗。呢條第二條。係，因為啱好第二條救命線頂住咗，所以即係要睇翻聽日或者後日。佢如果係個黃金期係星期3、星期4，可能係後日或者大後日。呢條救命線好緊要喎，因為佢有呢個上升嗰條大 R 線，亦都有一條橫線。如果穿咗就好似好麻煩咁樣喎，係咪咁理解？應該會有第二批基金走啦。哦，
OK，個時間就係後日啦嚇，大家留意翻啊，咁就或者呢幾日啦。好，呢個中國人壽係啦，保險類嘅股票呢個禮拜或者上個禮拜都好強嘅，咁奇哥麻煩你。同樣都係高息選擇、穩陣稅嘅選擇，因為呢啲嚟講係叫必須嘅嘢，唔係太消耗性嘅嘢嚇，即係話唔係呢啲durable goods 啊，或者係一般 luxury 方面嘅嘢咁。其實我哋一定會需要嘅嘢，所以其實話當個市場有風險就派呢啲錢嚟呢啲地方咁。都係借到個勢嘅，但係佢又有少少唔同，因為佢已經升過嚟，係啦，即係再炒高佢會有一啲好早買落嗰陣，因為呢隻係基金外股嚟嘅，有好多基金都持咗重貨同埋揸咗好耐，咁做一個雙頂會引導嗰扎基金不如減持，咁所以兩批人喺度做緊，即係有啲傳統基金啊多貨頭諗住走。有啲新嘅轉去高息投資啊，穩陣投資又會買，所以依家係角力緊。嗱，高息呢度咧，我忍唔住要講幾句啦。我上個禮拜咧，我哋禮拜三、禮拜四咧有兩堂即係系列嘅課程，講一講高息收息股嘅一個應對策略嘅。咁大家有興趣咧，亦都可以去留意下啦。好啦，就呢個9888度啊，今日有一個基金經理朋友推薦我去留意下佢喎。奇哥，你覺得留意得過？啱啱好跌穿第一條，跟住就佢係已經係10號之前跌穿咗㗎啦。即係佢喺9號跌穿咗，9號未穿，10號一開始就穿，所以喺救命線嘅角度呢隻就暫時未跌得，但係同目標位都距離近啦。係110蚊啦，我估個目標係咪啊？即係差唔多啦，仲有中線位附近啦，係啦。係啦，咁我哋繼續啦。今日就講完啦，我哋 disclaim 下先，declare 下先。證監會呢個奇哥就唔係證監會持牌人啦，但係本人係啦。咁就我哋所講嘅咧就係純屬個人意見啦，唔構成任何嘅買賣建議嘅。咁我哋亦都喺度申報啦。上邊嘅股票嘅話咧，奇哥係冇持有㗎嚇，或者任何權益。咁呢個包括咁而我哋基金或者我哋個客戶產品當中係有部分係有持有嘅。咁但係主要都係奇哥 comment 啦，咁所以我就冇乜所謂嘅。好，咁我哋就去翻問答環節啦。等我請阿志玲入翻嚟先。志玲你係咪喺度啊？喺度，聽到嘛？聽到。咁麻煩你幫手整理下啲問題啦。好啊，嗱，嗰啲有關個市況分析啊、方向嗰啲問題咧，因為剛剛阿奇哥都有分析得好清楚，我呢度咧就唔重複問啦。有一條問題咧就幾得意㗎喎，奇哥阿 Maggie 問嘅，佢話咧，你係咪聽你講過話咧，即係凡係嗰個收市啊嗰個點位係88尾數嗰啲咧，第二日就一定會大跌咧？你有冇講過啊？我都唔係好記得添。我嘅意思唔係咁講，我話如果係好 lucky 嘅數目字收市咧，通常之後個統計係差嘅，好衰嗰啲死下啲收市咧，反而統計上咧都有50%機會係做翻好少少。我就唔係一定話88嘅，88都好意頭。如果嗰啲位收市，通常有50%機會聽日真係差地嘅。我指3啊、8啊啲我哋中意嘅 number，如果係收呢啲好意頭嘅數目字，但係大家有一半書面㗎啦，聽日。咁得意嘅咩？我原來啲即係統計數字都係顯示到咁樣出嚟。其實有冇咩特別嘅道理嘅咧？定係純粹就係一個統計嚟嘅咧？我講多一樣好唔政治正確嘅嘢啦，俾大家參考下啦。97年7月1號係咪我哋回歸啊？係我哋回歸。歷史嘅高位就係977，佢做唔到1啊，佢9770.2。有啲好無聊嘅人專登砌呢啲嘢啊，但係嗰啲一定係好大勢力嘅人嚟嘅咧。唉，原來有啲咁樣嘅故事㗎，即係都幾有意思喎。好啊，咁唔該晒奇哥啊。咁阿 Hugo 咧，佢就問阿奇哥你嗰個 PG 堂咧，咁即係而家我哋就上緊一個初級嘅一個入門班啦。佢話如果成套一個完整嘅一個 PG 體系嘅話咧，其實係有幾多堂㗎？我係有26堂，咁但係我唔會喺網上教嗰26堂。
我最多砌夠3堂再加3堂叫做初中高，9堂將佢所有精華濃縮晒，大家慳水慳力，我會好啲，因為有興趣嘅人先會聽嘅，我啲悶到死，雖然學到嘢啫。所以都係要揾有緣人咯，咯，嗬。係啊，我哋兩個最受益嘅，因為我哋兩個一定會聽晒。係啊，係啊。咁咧就其實我都覺得係嘅，即係好似譬如阿奇哥星期三嗰一堂嘅話咧，我記得即係嗰時候我哋都問啊嘛，奇哥嘛，可唔可以喺個 YouTube 度講？奇哥話有啲嘢係唔可以喺個 YouTube 咁大範圍講嘅，所以其實都係揾翻啲有緣人咯，即係大家如果覺得有興趣嘅，咁咪可以參加咯。其實自由選擇嚟嘅啫，大家有覺得自己適合嘅、聽得明嘅，咁又有心機學嘅，咁想成為一代宗師嘅，咁你決定向呢個洪七公學呢個降龍十八掌都唔係一日之間就學識㗎啦。咁我自己就係啦，我都會好俾心機慢慢學嘅，咁即係表達。我有個反對講法嘅，我講10樣嘢，其實有啲性格啱人咧，佢聽一樣嘢就可以用佢成世去發達嘅。唔使學晒10樣嘢，即係總有一樣啱你嘅。你最緊要就話唔好諗住所有嘢都識，應該揀一啲幫到你嘅方法學落去，同埋認真地學。我相信一招半招可以夠你用一世嘅。太好啦！我哋嘅節目一定唔止教一招半招。係啊，係啊，咁大家就真係醒目少少啦，睇下邊一招啱自己啦。咁咧就阿明明咧，佢問咧。佢話奇哥係如果黃金啊，即係到咗呢個歷史頂位咧，之後係咪10年8載咧都好難翻去呢個頂位㗎啦？統計上係，因為平均跌勢都超過6年。咁另外一個咧，呢個咩啊 Draco 啊，係嘛？佢就話咁如果係咁嘅話，你預計黃金嘅調整會跌到幾多咧？簡單比例咧，即係你當一個升浪嘅1/3，同埋0.5係一個最常見嘅回吐比例嚟嘅。即係話，如果我哋由2000幾升到4000幾，用10年大浪去睇，佢跌翻3000幾嘅機會會比較大少少。再低少少可能會跌到2800啊，嗰啲水平都有機會。好啊，咁啊唔該奇哥啦。咁咧就阿芬呢佢話咧，佢話可唔可以即係嗱，奇哥你就講過，你就唔會去掂美股嗰啲噶啦。咁佢就話咧，即係佢自己話，如果佢自己用呢個 PG 加埋呢個美股嘅期權盤路去分析呢個美股嘅3大指數得唔得嘅咧？因為佢話即係嗰個美股嘅期權市場就比港股更大啊嘛，呢個指標性係咪會更強咧？我相信佢聽歪咗我講嘅嘢。我唔掂 Bitcoin，因為佢賭性太重，佢唔算係一個投資工具。咁但係美股係一個投資工具嚟嘅，但係我唔掂美股嘅，因為我驚得罪咗背後嘅大佬。但係我所有美股指數3大指數都係用潘氏幾何，點會唔用得啊？佢根本係佢哋發明嘅，我係抄翻佢發明反推翻出嚟嘅啫。係，即係只不過我哋自己低調啲啫，喺港股玩下算啦，唔好去到啲美股嗰度俾人發現咗啦，咁樣係咪咧？又唔係，因為我都係諗住最尾我都會爆美股。但係唔會同大家講啊，定係點樣啊？定係會喺班入邊教，公開唔得啊！公開影響太大啦。哦，明啦，都係適合小範圍嘅啫，係啦。好啦，咁咧就問阿奇哥嘅問題差唔多啦，但係咧就仲有2個問題，應該都係追住阿龍 Sir 問嘅，關於呢個康方。阿 Raymond 咧就話康方最近喺歐洲嘅檢測報告，喺歐洲有檢測報告咩？龍 Sir 康方？我冇留意到，冇佢時不時都會有啲報告出嚟嘅。咁佢問咩？你直接講。佢就係話對呢個歐洲檢測報告對康方未來嘅一個影響咯。冇啊，其實康方嗰度咧個 update 係頭先講晒㗎啦，頭先仲攝咗阿奇哥好多時間添。我哋會星期三咧，我自己個節目啦，我哋星期三直播嗰陣時咧，我哋會再講埋我哋嘅 valuation。咁其實即係基本面嘅角度啦嚇，我哋係好正面嘅，即係個數據出嚟咧係，即係我覺得係開心之餘咧，唔單止係因為我哋覺得關個藥廠係研究到一個好好嘅藥啦，因為其實大家如果真係識得睇嘅話咧。
佢呢一個對標嘅話，即係等於呢10年以嚟治療癌病嘅藥咧，喺佢嘅面前咧，其實係俾佢大幅度拋離或者大幅度勝出。咁即係我哋從一個在商言商嘅角度，覺得會係一個好大嘅商機啦。咁但係從一個即係救急扶危嘅角度咧，其實好多癌症嘅病人咧，可能亦都會係一個好好嘅消息啦。至少令到佢哋覺得即係有藥可以醫佢哋。咁我係即係都係呢啲分享嘅角度咯，係啦。好啊，今日嘅問題就差唔多啦，咁都提醒翻大家啦。呢個先啊，你要講翻，我應承咗大家俾個 QR code 大家嘅，你要幫我讀耐啲呢度。係啦，咁提翻大家咧，就呢個星期三晚5點半到6點半咧，我哋喺啟明星網站咧就有奇哥嘅呢個號外堂嘅一個直播嘅。咁呢一堂係可以重溫㗎嚇，如果你嗰日即係咁啱呢個時間聽唔到咧，咁係可以重溫到呢個月底嘅，到10月31號嘅。咁就如果仲未知道我哋個網站啦，或者未知道我哋嘅龍星同行群嘅朋友咧，咁呢個海報嘅下邊有一個 QR code 啦，呢個係龍星小助手嘅微信 QR code 嚟嘅。咁大家掃一掃咧，就小助手可以加你，然後咧就係拉你翻入去同行群嗰度。咁我哋啲課程嘅公告都會喺嗰一度去推出翻講翻㗎啦。咁咧就奇哥嘅 PG 入門班嘅同學仔咧就係免費嘅。我哋已經後台 set up 咗，你唔需要報名㗎啦。你到時咧直接去直播講堂嗰度咧撳入去你就睇到㗎啦，即係直播又睇到，重溫又睇到㗎啦。咁如果係你講埋係龍 Sir，係你講埋。咁如果係唔係 PG 班嘅同學仔，但係你係啟明星網站嘅付費會員嘅話咧，咁有個優惠價嘅，咁就係888啦。咁如果你亦都唔係呢一個付費會員啦，亦都唔係呢個即係 PG 班嘅同學咧，咁就係正價咧就988，咁都係一個好即係好超值嘅一個價嚟嘅。係啦，龍 Sir 你係咪有嘢補充？係啊，個價錢俾我哋調整咗幾次向下我哋咁就當然唔係因為我哋覺得個價值唔夠啦，而係我哋覺得想同大家分享多啲。第二咧就係我見好多人都喺度問龍源啊，咁我簡單都回答下啦。其實2015年呢個增值稅退稅咧，其實係佢哋即係國家補貼嘅其中一個部分嚟㗎。咁一早已經知道咗會冇㗎啦，不過今次咧叫做正式出咗一份報告出嚟。咁事實上咧，我哋理解咧2022年之後咧，新嘅項目咧個國家補貼係越嚟越少，即係公開市場去競爭電力價格啦。咁你可以從個負面角度你解讀咧，就係話佢個稅收可能會多啲啦。你可以從正面角度解讀咧，就係話其實佢個競爭力已經係十分之好㗎啦。咁可以完全唔需要補貼都可以支持到呢個行業嘅發展。咁呢個我簡短回答幾句啦。咁即係我都有啲粉絲喺度咁啊，滿足下佢哋啦，係啦。咁啊唔該晒主力。好，唔該晒啊，龍 Sir。咁啊咧，阿龍 Sir 禮拜三朝早嘅10點半到11點半喺 YouTube 係有直播嘅。咁星期六咧上晝咧就亦都喺啟明星網站有呢個週末課堂嘅一個直播嘅。咁大家都係啦，如果有興趣嘅話，都可以掃翻我哋龍星小助手個 QR code 啦。咁就我哋喺個同行群嗰度咧就會公告翻我哋呢啲直播同埋課堂嘅一啲信息㗎啦。好啦，咁今日就真係唔該晒奇哥，唔該晒龍 Sir 啦，亦都多謝大家參與。唔該，拜拜。拜拜。拜拜。